諗住擺家居展嘅，本身諗住好 chill 咁樣擺個 booth 喺度，可能請人飲杯嘢咁樣，咁就等係個 relax 啲、放鬆啲嘅感覺。你呢啲人裝修好擔心咁樣噶嘛，咁啊 chill 啲咁樣件事，咁又冇話逼你一定要去到即刻可能簽單啊、俾錢俾訂咁樣，咁啊純粹輕鬆啲嘢咁。咁但係原來家居展係唔俾同任何嘢飲嘢食有任何關係都唔得嘅，你派罐可樂都唔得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就喺附近都喺灣仔呢度揾間 cafe 叫做合作下咁樣，跟住就請人可能經過去完家居展之後，或者去家居展之前嚟飲杯嘢咁樣咯。其實呢個活動嘅喺一個有限嘅 budget 之下做咗一個希望大家都會嚟一個幾好嘅活動，同我哋嘅公司宗旨一樣，就係呢個以低成本有呢個高效益嘅。其實都唔一定話係揾我哋裝修啊，你裝修緊有啲咩問題啊、疑難啊咁樣，有個人問下喎咁樣，傾下偈咁樣啫。希望啲客都好似 chill 啲，希望喺呢個氣場之下吸引到啲 chill 啲嘅客。咁點解要有一環？佢唔係講，你唔係同佢講話，佢話係有兩環嘅咩？咁核突，唔得嘅喎。咩啊？你使唔使訂個快唔得啦係嘛？香港，屌咁核突！你尋日你睇唔係你 check 咗，你唔係 check 咗咩 ？check 完你咪訂個快咪得咯。Day 2睇咗先啦，如果佢落雨嘅話，但係我人哋要咁樣咯，好啲，都幾壓定㗎，但係其實入去嘅話，Hello，你約咗我嘅？係啊，約咗兩年。哦，好，請坐。你去攞嘢飲，有冇特別㗎？成日純粹經我飲好嘢都。唔係啊，即係嚟了解下，都想報價嘅，但係報價本身去你公司嗰度報得啦。咁長咁核突咁樣喺度，因為啲水喉嗰啲都係咁樣飛晒出嚟 ，standard 嘅公屋嗰啲全部都係咁。如果我唔拆咗個廁所啦，係有冇辦法可以褪到啲啊？係啦，即係我 design 有啲人擔心話，我 design 得唔夠靚，我唔中意或者咩咁你就到時就可以唔使揾我哋啦。係啊，有啲唔同，呢個門係開中間，我係咦係喎，夾唔清咯。即係個門口位有少少唔一樣。個門口位就係，你係喺呢個位，喺正呢個邊呢個位。喺廚房隔離。感受係幾好啊！揾咗阿輝俾嗰啲阿姨啊去點樣裝修啦。咁跟住呢間 cafe 嘅環境又幾好啦，可以坐好多啊，係超啲嘅。一嚟爛尾啦，二啊 budget 啦。三就係可能睇下出嚟嘅效果同自己諗嗰個會唔一樣，或者爭好遠。係清晰咗嘅，同阿輝傾嘅。下次不如阿輝你自己沖咖啡俾人飲啦。真係有所不知，我都再同佢重申一次。我係咖啡師牌嘅，我有呢個我都唔記得做乜嘢啦嗰個。總之係有上完堂，我有一個1級嘅咖啡師牌，好耐之前學。一杯咖啡唔夠誠意，咁送幅牆俾你啊！Homemade Deco 年度壓軸裝修優惠，即日起至到8月31號前成功簽約，做全屋翻新嘅客戶，我哋會免費送一幅意大利藝術漆特色牆俾你，價值成萬蚊㗎！即刻去 IG 或者 Facebook 了解優惠詳情，把握過年前收樓入伙嘅最後機會啦！